一日之計在於晨，個 mon 一起身就篤，梗係 sharp 啲好。日日聽歌都係靠佢，輸出越靚，梗係越正啦。大家好，唔知大家睇咗我哋上一次嘅 Multi Windows 同埋 Nexus 5嘅超頻教學未呢？未嘅唔緊要，小弟就未 depost 嘅，大家可以繼續喺網上面瀏覽得到。但係如果大家想將 Nexus 5嘅影像嘅畫面嘅輸出啦，同埋佢嘅聲效嘅輸出係進一步去提升嘅話呢，咁就馬上留意以下嘅教學片段啦。好，大家面前就有一部 Nexus 5，咁第一步就要首先將佢係關機。然後呢，就同時撳住音量加、音量減同埋電源鍵進入 bootloader。進入 bootloader 之後，就透過音量加係選取呢一個 recovery mode， 然後用電源鍵確定進入。進入 recovery mode 之後，就係點擊呢個 install， 然後再點選返頭先大家下載嘅 kernel 係進行安裝嘅。安裝完成就可以按 Reboot 重新開機。開機之後就去首先安裝頭先大家下載咗嘅 Fail Sound 同埋呢一個 Gamma 嘅 App。安裝完成之後呢，呢兩個 app 呢，其實就係愛嚟控制呢一個聲效嘅輸出。咁 Fail Sound 顧名思義就係控制呢一個聲效輸出嘅啦。咁喺呢一個 Preset Profiles 入邊，大家就可以選取Quality 啦、Loudness、Quiet 同埋 Stock 嘅。咁至於 Custom 就大家自己調校啦，可以。咁而家就展示俾大家睇下 Quality 嘅設定啦。咁呢一個校咗 quality 之後呢，佢嘅輸出嘅聲呢係冇咁刺耳啦，而且係個中低音頻呢係比較雄厚澎湃一啲嘅。咁個人呢亦都幾喜歡呢一個設定。好，咁至於另外一個就係一個 Gamma 嘅 Control App。咁顧名思義啦，呢一個 app 咧就係愛嚟係去將呢一個熒幕嘅色調就係去調校嘅。咁大家注意啦，呢一個 Gamma 嘅 Calibration 嘅 app 係只係支援某一啲嘅 kernel， 咁而大家頭先安裝咗嘅就係其中一個得到支援嘅內核啦。咁首先就喺 Intro 呢一版入邊，咁就會有一個建議嘅設定數值啦。咁設定完之後呢，個熒幕就會比之前更加純白色啦，即係白會更加接近白啦。
佢嘅色彩還原度會比較好，同埋佢嘅對比度呢亦都係會增加咗嘅。大家就跟住佢係去設定啦。咁輸入完數值之後呢，就咁 apply。咁大家見到佢就係紅藍綠嘅三原色嚟嘅。咁最後呢，就呢一個 white point， 就將佢調校30，咁佢嘅對比度呢就會增加咗㗎喇。咁今日嘅教學呢就去到呢一度㗎喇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呢，歡迎大家喺我嘅網址 Flashing Drive 或者係 YouTube Channel 上面去留言。而今日嘅呢一個教學之後呢，相信大家都會發現佢嘅熒幕嘅色調同埋對比度嘅輸出啦，同埋佢嘅音效嘅輸出呢，都係比以往係更佳嘅。咁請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教學啦。咁今日嘅教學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